Hello，又到我哋哈拿廚房啦。我哋今次呢亦都係玩午餐肉喎。上次如果冇睇我哋條片嘅呢，記得睇翻右上角我哋午餐肉去炒苦瓜嗰一段片。今次究竟點樣可以將午餐肉同雞蛋炒米粉炒得更加好食呢？記住睇到尾啊！喺開始之前呢，記得同我哋訂閱呢個頻道，同埋撳埋個鐘仔喎。咁我哋以後有新片嘅呢，就會馬上通知到你噶啦。米粉呢買咗返嚟呢，要將佢浸咗凍水先。咁要浸幾耐呢？睇一睇包裝上面，佢哋通常都會有指示俾你噶。今日嘅材料有免治豬肉、午餐肉、蔥、豆卜，跟住有雞蛋，同埋一啲肉鬆。芽菜買咗返嚟呢，揾水浸住佢。午餐肉呢，我哋將佢切長條。豆卜亦都係切長條。蔥我哋切咗啲蔥頭去，跟住呢就將佢切段。大小長度差唔多就得噶啦。然後雞蛋我哋將佢打出嚟放喺個碗度先，唔使將佢發到咁勻噶。將所有嘅材料預備好呢，我哋就可以開火噶啦。首先先要個鑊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油噶啦，大約2湯匙到啦。然後我就放入嗰啲絞肉落去，將佢炒香佢。跟住呢，我哋可以加埋啲蒜蓉入去，因為佢可以辟咗豬肉嘅臊味。當啲豬肉炒到咁上下呢，就可以將嗰啲豆卜加入去啦。然後我哋煸到差唔多嘅時候呢，加翻少少油就可以炒埋雞蛋噶啦。記住啲雞蛋呢，唔好炒得咁勻，留翻少少蛋白喺度就會靚好多。然後我哋加入午餐肉呢，將佢煎一煎香佢，跟住就可以加埋咖喱粉入去呢，將啲材料全部炒香晒。喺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加入我哋嘅主角米粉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加埋蔥啦、芽菜啦。喺呢個時候加入芽菜呢，係因為芽菜呢有足夠嘅水分，可以令到呢米粉唔會黐埋一嚿，而且呢芽菜嘅水分呢，亦都令到米粉呢更加易炒。如果你覺得啲油好似唔係好夠呢，可以補翻少少油落去㗎喎。盡量將啲材料呢炒到均勻啲，然後我哋就加入茄汁。呢個配搭呢真係要試下，咖喱粉加茄汁。最後我會加埋魚露入去㗎喎。哇，係咪未試過呢？原來魚露炒米粉真係好好味㗎。呢個香噴噴嘅炒米粉就做好啦，上面我哋再加入肉鬆，哇！一碟香噴噴嘅炒米粉呢就完成咗啦。仲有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再見啦，拜拜。